講咩精神啊？三法印，佢唔離三法印。咩叫佛教？佛教就合乎三法印嘅佛嘅教法，你唔合乎三法印就唔係佛嘅教法。所以佛教嘅精神咧係開放的，任何人講嘅，因為你嘅心與佛心一樣。你只要無私，你唔起執，你冇我執，冇起法執嘅時候，你般若智起出嚟同佛嘅般若一樣啫嘛。咁佛正德，你又正德，咁你講乜嘢佛講？所以世界上滿天神佛，但係精神一樣。所以心同理同啊！呢個儒家講儒家講心我嘅東海有聖人出現，此心同也，此理同也。南海、西海、北海聖人出現，此心同也，此理同也。你正德嘅嘢與佛正德一樣啫嘛？點解一定要佛講？你講與佛冇乜分別。不過你啲邪見都講，梗係唔得啦。你啲無執到個境界，到個三忍境界，觀照菩薩講同佛講一樣嘅。所以佛最高興嘅嘢係乜嘢？係你成佛啦，你代佛言啦，中國都有呢個口代天言同中國有，係咪？都係一樣，即係東方文化一樣。佛教嚟喺中國都完全100%接受，因為一樣咁樣，我心代天心，我心就天嘅心，我口就聖人嘅口。讀書又咁樣，讀書係從接受知識入嘅，呢啲係假知識。真正係從內發嘅，係從你內心自己發出嚟嘅嘛。呢個就係真嘅知識，呢個知識有力量嘅知識。你得個 concept 死記啊，呢啲知識係冇用。而家教育都係咁樣㗎，我哋唔主張細路哥死背書，要主張細路哥自己尋找知識，自己發現嘅知識，用嘅 discovery method 你 discover 出嚟呢樣嘢，你自己發現，就唔係死背。佛教本來就咁嘅精神，所有道德教育都係咁精神。道德教育唔係教條教育，我哋唔使記咗 doctrine 嘅，記 doctrine 係內在加喺生命入邊，佢意義唔大，最大意義係內發嘅。咁因此，我哋講般若經入邊嘅所有嘢，可以越做越多，越做越快。唔係佛説，如果咁，所以唔值得珍貴，咁就錯啦，咁就錯。因為從內發所得嘅真理咧，與釋迦所證嘅真理係無異無別嘅。嗱，我哋呢點一定要肯定，呢個佛家精神係咁樣樣。所以佛教講咩叫佛教，咩叫佛嘅教法，合乎三法印嘅佛教，唔合乎就唔係佛法。即係諸行無常，諸法無我，涅槃寂靜，呢啲合乎咧就係佛法。唔需要佛講，都係佛法。小情人就唔知啊，死揸住嗰啲咩聲聞，佛講過嗰啲聲音記錄咧就信，佛未講過唔信。呢個唔係佛教精神，亦都唔係佛嘅精神。因為佛係在世，佢有講嘢講幾多咧？佢80幾年，80幾口係講出幾多真理咧？講咗好少真理。咁因此咧，佛所能夠證入嘅嘢，我哋跟住證入，呢個就係正確嘅個對佛學研習嗰個正確態度，就唔係話佛講過啲完全啱晒，佛嗰啲未講係咪唔啱？咁樣就唔係，呢個唔係宗教教育，呢個係咩？係考據，即係考據呢段文字係唔係佛親口講過咁考據。即使唔係佛親口説嘅時候，未必佢冇價值。好似中國人啊，明明知道啊。《楞嚴經》未必係佛親口講，但係我哋好重視《楞嚴經》，係咪啊？我哋啲論唔一定係我哋嗰個大乘起信論，我哋好懷疑，即係劉三曾都講過啦。但係呢個未必係印度龍樹呢個馬明菩薩所講噶嘛，未必係噶嘛。咁但係佢仲重要，佢好重要啊嘛，我哋好珍惜佢㗎。咁唔係佢親口講一樣，我哋珍惜佢，當佢係㗎。咁樣，佛教個態度就咁樣，就千祈要分清楚咗。我哋考證呢本嘅所謂偽經嗰本偽嗰個論嘅時候，就唔係否定嘅價值，係個考證過程當中咧懷疑佢係咪佛親口講。佢唔係嘅時候都冇所謂喎，唔係佛親口説啊。如果佢有價值嘅，佢都永恆存在喎。嗱，我哋個開放態度咁樣喎。